冇啊，Halo 玩 Halo 嗰啲唔係全部都已經係老屎忽嚟嘅咩？已經死老嘢。香港唔會有人識君主後生嗰啲有啲難知嘅喎，即連 係 D 即 D 係 Two 都冇乜點，除冇乜人咗某除玩。咗除咗某幾個屎忽痕走去玩 Destiny Two 之外，唔想香再港玩。香港多數唔好似都係啲 CS Apex 嗰啲跟潮流嗰啲。我懷疑依家啲年輕唔係應該走去玩咩原神啊咩嗰啲係叫咩啊？因咩和為平精英屌老母嗰啲係因和平精為有嗰啲統包同學啊嘛，所以嗰啲細路仔啊嘛。統包統處，但係我 Ivy 嗰陣時嗰啲人全部都係 CS Apex 嗰啲，屌冇人知道咩撚嘢係 D Two。啱啊！啱啊！啱啊！呢隻 game 越少人知越好，快撚啲執咗佢，快啲截柒咗佢。難啲啊！雖然屌到尾，我哋又貨撚咗一筆錢去 D2 度，貨撚咗落個 DM 度，屌老母！俾錢買時間㗎佢。唉，仆街！你要俾因為個 DLC 我已經冇錢到，真係買鳩個 TF2 入邊啲嘢。屌！其實嗰啲唔買有咩用啊？擺 infantry 咯。裝飾咯，喂靚喎，喂 OK，所以 NFT 嚟嘅，所以屌你 CS 就係 NFT 嘅一種啦。其實講真嗰句，都唔你咁樣係有啲人，啱。雖然你可以執人哋嗰啲，喂至少靚咯。你攞上手嗰時你唔爽嘅咩？你攞自己 unusual effect 上手戴上頭嗰時，你唔覺得好正嘅咩？唔知可能你送過俾我會爽，但係我唔知。我已經賣晒啲 unusual 出去。你，所以你冇錢啊！冇錢啊！我賣撚晒出去啦已經。咁你咪好唔爽嘅啊？你 infantry 我仲有啲奇異物品喺度嘅。我仲有把有稀有有個咩啊？有個咩稀有咩稀有詛咒嗰個狙擊槍就喺度嘅。買幾多啊？我而家放緊，應該全部夾埋有120幾蚊美金。哇 ，Stones 啊！但係你確定你玩 MVM 肯定多過呢個數。你好肯定㗎喎，即係除非你你真係好撚好彩。4萬分之一嘅嗰個機率咯。你要真係好撚好彩。4萬分之一喎。真係屌老味，依家嗰個金色尖拼而家7700蚊喎，上次睇美金添喎，屌老母！真係會有人買嘅咩？但係有啊，真係有㗎。我以為佢哋全部都係去嗰啲乜撚嘢戇鳩 trade 網 trade 嗰啲 scrap 嚟買。唔係有網站係直接換做錢嘅。佢 CS 嗰啲幾十萬個 skin 都諗唔明點解嗰啲，又係抽啊唔知咩幾千萬分之一機嗰啲低能嘢。咩啊？有把刀唔係賣咗成150萬美金咩？咪幾千萬分之一嗰啲嘅咪？屌老尾要個 play side roll 仲係全藍色嗰個機率啊嘛，好似好撚低啊嘛。你唔記得好似成把刀都係全藍色啊嘛？你咪又撈緊啊？係嘅，係啊，我有卡緊喺嗰個濕鳩 connecting 度。你試下用 Acrus 加 Chapter
秒都唔使秒。你應該呢一隻 normal policy 嘅隻嘢唔係咁好血咋，應該。但係我 ultimatum 穩定 one face 啊，佢舉唔舉盾啊？咁其他嗰兩個用咩？咪兩個 Acres 有拖炮咯。哦 ，Acres 啊！我要喺裏邊抽翻出嚟嘅，屌啲撚嘅。係唔用 Equus 啦，屌 Eternity 咁撚簡單。係啦，我都係攞副算屌。咁我 triple 錯啦。洗閪嘅劍衝咪得咯。OK，要 Nike。玩拳頭咪得咯，簡單。我哋都打咗啦，第一關已經。我要玩 triple swap。Nike 啦。你個 wallet 好 rich 咗呀，賣晒啲咩出嚟？我都未賣晒咯，我賣咗一部分出嚟啊嘛。咁嘅咩？梗係未賣晒啊！黐孖筋，我賣晒嗰度至少六嚿幾美金喎。A hunter and a dredgen ask a question. You seek to understand the nature of the dark. 真係冇出過 We 金 forged 色。 an answer. Guardian, do you read? 我要面塊金色服。Australian 嗰啲。Australian 我有把我放咗出去啊！抽到都放出去直接。係屌。屌有 Tia 㗎，屌我抽中嘅話個 Tia 低過合文啊嘛。咩啊 ？IX 啊？梗係唔係啦 ，Ambassador 嗰把爆咗 Spy 嗰把爆頭咗啦。嗰把唔係。Ambassador 嗰把算叫低 Tia 啦，我又唔係中 Rocket Launcher、Scatter Gun 嗰啲咁嘅濕兜嘢。唔揾到，屌！冇晒子彈忽，同埋我唔記得帶 charge 白痴。你有冇諗過你救咯？咩啊？你唔 grapple 上去你獵人？屌頭先 cool down 緊屌！嗰爆頭咗啲高屌你手。邊撚到嚟啊？你係咪入口咯？你咁撚後。上到咩咁樣？上到，啲緩慢嘅。grapple search 仲快啊！你條威啊！你都未入嚟。未入到嚟。我仲撈緊啊！點解撈咁耐啊？唉，要我咪要 format 咗個 drive 佢，跟住再重新裝過。而家唔係 SSD 嚟嘅。你重裝啲都有排啊！唔係，我唔係 SSD 嚟，我 D drive HD 嚟。應該要買 SSD 嘅，我覺得。冇錢啊！屌又冇錢，冇錢啊！係時候出錢啊！It's time to gamble 啊！係啊！我咁多垃圾，我應該可以攞晒盒 ref 嘅喎，屌！唉，要陣間去考盒 ref 先。唉，屌老母！雖然話雖然話得個3先好撚少，但係屌你少錢都係錢嚟，多少少出嚟。冇
網絡執紙皮 ，let's go。唉，喂，其實你咁講又真係喎，屌你老味，玩 TF2 其實同網絡執紙皮差唔多咁款嘅，屌咁 M 係咪賭六合彩係咪？ MVM 咪賭六合彩咯，賭7700蚊美金場。笑死！Let's go。有其力。啦，拖輪噶嘛，咪有拖輪黑色咯，黃愛嘅。喺度。哇！又開始跌武器啦，fucking shit！可唔可以爆2粒噶拖輪？定係淨係可以爆1粒？唔得，8粒爆1粒，驚！炸完咪可以咯。佢咪係第一次啊！誒 shiny，what the hell？喂，屌，黑色。 shiny。根本其實好得戇鳩啊！佢咁樣改，佢咁第一個禮拜打嗰啲真係戇鳩，係咪咁樣？即係我哋咩？我第一個禮拜，佢第一個禮拜跌嗰啲 roll 係冧比較，即係跌個 drop rate 係少啲啊嘛。DPS 喎，做咩？好打拆晒啊！咩咩啊？咩啊？ swap，係啊！做撚嘢？你個全部權利。喂，佢黐埋嚟，我點 swap 啊？冇喎，你呢啲預咗，又你預咗喎，差唔多屌。哇！又出 1-2 punch 加戰號。What the fuck, bro？ 你出咗高之後，佢就會俾多啲高咯。哈哈，very funny man。你又真係貧者越貧。原本上個禮拜話就拆散彈，因為無啦啦拆3個鐘，咩都出晒。屌你出冇撚嘢就3個鐘，唔知啊，但係花有咩好打啊？屌，好撚想要咩你？邊日出晒啦？你話咯咁，點解要打3個鐘？唔知啊，拆嗰度把要拆到上癮，屌你！冇嘢打。 OK 啦。屌係喎，你轉車添。嗰度嘢喺好似喺呢度，嗰邊嘅。哦，你嗰粒嘢。查下先。Perfect。你係去執咗間床箱先定係點啊？咩先？啊！我執咗粒嘢先。啊！你哋兩個都去執嘢，呢度係啊，呢度。邊度啊？過嚟呢度。撳下先屌。計頭先，支持。係路，屌我兜撚咗佢。邊？
แอปคือ 重新一嚿。好撚痛！哦，飛龍不肯去世。咩？咩波士都係 Where？中間。星！好凍 bro。呢個係咪都係傷？有啩？哦，你講嘅嘢將過渡個開門上呢度都有有咪一樣啊？唉，去呢開嚟度先有。幾個？喂 ，keep away on the lot。我識 Q 塔。嘢屌！你屌你個狗頭！哦，靚仔嘅個狗頭。喺度揾有啲咩頭盔可以攞走我嗰個頭頂嗰嚿，冇乜。去聽拉人啊！而家用翻天拉有啲開心。學阿陳啊！用咩廢天拉人？佢之前好撚中意用廢聽拉人，但係唔撚識用佢。fucking 拉。Reload speed, change fail, 1-2 punch。
就係咪可以開住先？唔知都搞緊咩？唔係廁所，哦，係咪個胎嚟放水？啱啊！得啦，贏翻塔，得啦，你唔使攞。是撚蛋啦，屌清怪啊嘛呢度咩啊，box ？What just happened？哦，食哇！講緊 double special 啊！咁 special 得唔得㗎？我哋試下用嘅話，low land beyond，幫定牛。係定拉人？我而家都唔係好明白佢嗰個自動 reload 係咁你唔係要 multi 啊 kill 識嗰時咩？唔係你呢把武器喎，但係要其他武器。你要其他武器嘅 multi kill。咁咪好鉗咯。8彈仲要其他武器殺。你當佢係，喂屌呢條窿，你當佢係 special 黑色，一白色，夠呢個位，你執晒。咩啊？黑色喎。唔係，我雖然話你執晒啊，交俾你。個仆街黑色通。黑黑Fighting Lion 佢係咪有咩隱藏？佢勁撚多隱藏嘢喎！屌你大 red hit 有 volatile 人哋嘅效果，佢又唔講喎！屌隱藏嘢，但冇人想知。屌就係整埋啲戇鳩呢啲戇鳩嘢，但係又唔整好啲直嘅咁屌，可以直接彈佢，白色。會好攰玩 Fighting Lion 隻手。咁撳住滑水，咪要 P 咩？你要瞄個方法好似玩 TF2 咁。點？ Demo Man 呢個都唔係 demo 咩？呢個偏數著。佢似嗰個大 red hit 嗰個多啲。你 PVP 係可以係可以彈去一啲障礙物後面炸人，明唔明？你仲要可以控制幾時爆，啱啊！同 TF2 最唔同嘅地方。啲黑色係咪黑色？見我唔死，點解你唔死？Why won't you die 神？ Nano Machine 神 ，Leaf Bubble 神，而家係咪每個佢係咪通用啊？已經唔限職業嗰啲我記得係咩？黑色係。聽講好似連把劍都係啊嘛，Titan 可以攞 Hunter 嗰把 Gotus 鏡啊嘛，有乜差用？會佢開心啊就係冇用先咁改嘅，黑色因為冇人知啊。博禮你嘅王。
乜撚嘢？喂，又係 PP 喎。好啊，推薦你去玩 PVP。屌，玩手炮。唉屌！諗起之後啲嘢要重新拆，仲要拆唔到你想要嗰啲，下撚死晒啲 architect 嗰啲裝備。我覺得可能裝，應該可能就係得裝。你某，我唔覺佢下季佢有某啲槍可以取代到依家啲槍嘅作用。冇啲 perk 都唔夠，屌！就算 Tier 5，唔係我，但係其實而家啲 dungeon 係咪可以重拆啊？之後我諗緊，即係 First Fire Host 嗰把拔湯，你可以拆個 Tier 5翻嚟咁樣。我覺得有冇可能能係？我覺得可能會嘅。屌！但係咁你咪要出我條咩？喂，屌呢度都有時間，點鳩？咁你咪要出我條咩頭又？佢好麻話煩咯。 Tier 5係我條咩頭先出噶嘛？最高改 level 嗰個點 modify，唔係話改 modify 啊。你要自己改啲勁撚難嘅 modifier 啊！咁咪就係我條咩頭差唔多。啊！哇！屌3秒，差咁啲咪後面係咪繼續出嘅咪？啲啊屌真係！喂，唔好反車。喂黐3秒，線！集體暴斃，抌晒。好似係最難嘅 encounter，我哋 fuck。鳩會嚟嘅 solo 點樣樣過呢度啊？ solo 就可以咁實。你要轉線，你單行一條路係絕對冇可能嘅。你要中途轉線。應該有人 solo 嘅喎，但係應該有人 solo fallus 咗啦 ，Ultimatum。係咪要中途轉去食邊粒？肯定。我覺得肯定要。你齋單行一條線，你絕對冇可能夠時間。揸車要穩，屌呢個揸車又唔 fail 得，一炒車就後撚。乜 skip 嘅咧屌！咩啊？咩要 skate 過去啊？你 Sparrow Fly 都肯定過咗個時間啦。有咩食到30幾米啫，一嘢飛咗。哇！你飛龍咁快，what the fuck？ Walk cat for the win。 Damn bro！總之我到咗佢戇鳩 checkpoint 就可以直接劫撚嘅佢戇鳩。直接 walk cat grapple 過。係啊！可以攞個隱藏箱，要攞啊！ No！ 哇！做乜嘢？爭啲炒，喂唔好啊！你攞摁啦！ Where the fuck am I？ 你要45秒啊！屌！哎呀，好麻煩，我唔想開個箱咯。反正割晒講槍。你講你。哇 ！What the fuck is Superman？ 佢一直要跳落去喎，咪即係用嗰個車咁樣飛落去。應該啊，你可以夠解氣咩？夠氣，呢度唔係好遠。呢個OK 係夠。近嘅呢度。
兩個偷蛇我話屌你個肺！有射嘢，直接上去呢隻。喂，唔係喎，佢會吸喎。Saki，吸咗一下之後又唔肯吸，好撚嘢啫。咁乜撚嘢？戇鳩設計。機啲人單，唔俾你直接上，一定要跟佢條。你粒執咗啦，佢整低咗3個星期個 quest 俾啲乜嘢？但係有咩可以俾？係所有登進全通一次，屌！佢好似咩開間房直接俾你抽，直接俾你可以 target loot 啊！啊！有咩用咧？已經齊晒啊！戇鳩設計啊，又係嗰啲。咩啊？下個禮拜呢個 shiny 加倍嘅，有幾 shiny 啊？睇過。佢話最尾個禮拜會俾撚晒，唔撚知啊！屌，咁佢點解唔一開始就咁做啊？咁啊戇鳩成。因為上其實你係可以等到最後個星期一次就做撚晒佢。咁我哋依家辛苦完，咪唔使再辛苦。係啊，咁計啊嘛。都話要攤機你，唔攤機你又冇嘢做啊！佢攤機咗都冇嘢做嘅啊，又去打一場算把每個禮拜，拆晒槍已經。冇人真係刷噶，好似真係刷都唔係刷最尾最難嗰個。佢好啊，好在跌好多咯。會刷嗰啲真係好撚掂，嗰啲拉馬嗰啲。嗰啲係幫人喎，日日喺度開 stream 幫人過。因為佢哋都冇其他嘢做。Solo winner 船冇嘢做啊！黑白白喎。啊！喂，揼啲。啊！最仆街揼。白色3粒。白色入咗啦。啊，800啊嘛咩？2個有應該。2個都入晒，佢啲黑色嗰啲。入咗吧。呢個唔係黑色，應該黑色 nice。3粒，又爭1粒嘅，我自己諗。好咯。喂，等陣先，拗翻粒光球先。屌！做甩唔到。喂，屌唔夠搶聲定？Shoot to noob。喂！哇！好錯，手球出。唔使咁咩啊！直
死，oh shit！睇層數。OK，我冇啊！ The Nine have spoken. Their answer is complete. Then we learn nothing. 哇，J 咁快 Rolling Stone，What is 呢 this？個第四把啊， And they love passing judgment. 四把垃圾。 Trust. That means in their eyes, the two are the same. 變咗 Zavala God will Roll disagree. Discord Prosecutor，交 redirection 正乜嘢啊，？有冇用？有應該有用，有用。反正我有，你有用過？冇未用。清 trash ad 有用。下季好似 shotgun 冇咩 shotgun 嘅，shotgun 冇，好似冇喎。冇乜，好似冇乜。唔知有 shotgun 殺個輕驚能如果你 shotgun 有 champion mode 咪有用查咯。撚嘅啲乜撚嘢？啲 PVP roll 唔撚用啊點啊？哇，零釘 ，let's go。零 damn let's go，我哋係零，佢呢個唔撚知白撚嘅。 J 跟 Five Rolling Storm，下季有冇用？如果屌煲知 charge，跟花。煲 charge 都收收地皮咁樣，好似屌。我哋話下下輔助好啲咁樣。下季係點樣疊啊？個咁靚 G 啊真係屌！下季補 charge。嗱，唔係波都係跟 Titan 嗰個盾嘅咩？即係冇咗回血啫喎，下季。我回血同埋冇咗2.幾倍傷。冇回血冇2.5倍。差唔多都一個咯，淨係要真係唔會要多過一個，唔係咁正。 OK 啦，就算即係就算加加冇 damn 咯咗，DPS 真係，我覺得係冇咗神器嗰個補 charge，我覺得都仲 OK。都算有額外傷害。你有乜撚嘢？至少爆炸 free 彈 damage 頭加 demo，唔似 Ignition 咁難嘈喎。屌你啲常撚鳩。之上下季有神器啊！係，但仆係街，我唔記得接人添。嚇屌啊！ This is so sad man。唔緊要，點樣還手炮嚟？我求其抄條街我打撚住佢算。屌，佢個 Explorer 都做到啊，定係點？ Explore 我做過，可以啊，我哋係做 try 任嗰個啫嘛，而全通一次就得㗎。家 Explorer 唔會威噶，屌！我想威咗扯旗都冇得扯啊，屌嗰陣時同街場打，Explore 冇得 wipe。屌必定逼你過啊，屌你！上威都冇得威啊！真係適合晒我哋公會嗰個。攝晒啲屌 shit 嚟，舒服晒。呢個位都係翻唔到嚟呢度嘢。佢都到咗最上面嗰層，點解而家仲唔俾我哋用 Sparrow？ 幾臭係佢舊檢設計咧，上咗嚟之後冇得落翻去。咦唔係喎，呢個位有機，有啲遠，唔得我屌，睇唔睇條唔撚到？哇靠！PVP God Roll what the hell？屌有 PVP，
淨係 shiny 根。PVP 啊，而家 PVP 真係冇掂過，IB 又唔撚使點，佢出 IB 又想farm佢把手炮同埋咩？啊， IB 手炮，手炮你係 PVP role 啊有我追 PVP roll，邊把？嘅 PVP master，追 two tap，追 two tap 咯。佢把 Crimson 你咪爹搞嗰個 Crimson 爹搞嗰把 God Roy 係 Precision Instrument 咯，咩啊？唔唔係係點佢 Adagio 佢有打啊，係啊，嗰個啊！我 F two 咗 tap 我先，喎，two tap 喎可以。你要 tap 到先只要你得咯。勁，你咩槍都可以。你要 tap 到咯，前提係。冇屌 PVP 但係槍你有 two tap，你同人對槍嘅壓力冇咁大先。你 two tap 啊，你要你壓到。至少人哋 tap 你第二下嗰陣時，你可以第二下 tap 死人哋㗎。你準備 tap 你哋三下嗰陣時，你可以第二槍就 tap 死人。你對槍壓力冇咁大。冇。今季有冇玩過 PVP 咧？屌！我除咗個踏車模式之外，冇掂過 PVP 完全。暴徒模式，不過暴徒模式係咪唔會翻嚟？咩啊？佢點都之後會再整啊！呢個活動，佢架車冇理由整一次之後就收皮啊！佢話會翻嚟啊嘛，唔係 FOMO 啊嘛，係嘛？唔係咩？我記得好似喂，如果佢整一次係絕版，佢整一次係絕版，又冇天冇西，呢世都冇機會拎到嗰架嘢啊！屌我攞完嗰架嘢都冇用過啊！屌！我想講，我唔記得好似上個月有Sparrow Control 我攞嗰架車嚟玩，好撚好玩。屌！我想講佢嗰個雪係未 nerf 嗰個雪嚟，屌啊未撚 nerf 過嘅嗰個雪嚟，好撚黐線。跟住啲白痴俾雪撚住喺度喐都喐唔撚到。又喺度蝦新手，蝦尿例。有咩搞？冇嘢搞，搞開散 game。搞我 fault holy shit 700。你而家係咪要 flow 天零？係700啊！得啦，屌一出 Edge of Faith 嗰陣時，你就可以拆撚晒啲裝。Someone fucking hell, bro！唔 help 啦，你自己識清啦，想乜 help？我屌震天低語啊！我嗰個係咪見到 Deafening Whisper？屌 Deafening Whisper 有乜撚嘢用啊？你仲 keep 喺度？點解可以咁撚多槍嘅你？呢個係喂，呢個係7年 collection 喎，點解話唔多？屌應該有70%都係冇撚用啦，已經。應該80%。唔係冇用，係 ready，但係唔知有咩用。睇下我勁撚少武器屌。ready 哇！你 craft 嗰啲都有冇用？ craft 嗰啲即係 craft 即係有用嗰啲啦。喂，你嘅倉係空到不能再空，你反而夾你喺呢度。 F 晒啦，冇用啊，阿龜。我哋唔撚知，唔撚知。屌我而家係每一種都 keep 一個咁樣。你睇下我咩 Blue Engram 呢個？我知啊，你全部齊晒啊嘛。爭2粒啊，就係又係呢個 Titan 爭2粒，我攞爭1粒啫屌！即係計埋嗰啲infuse，你之後都可以跌嘅屌你老味，嗰啲 Fast Host 啲 Archipel 啊，應該直接收皮。
我唔知佢 D2 啱啱 pick 卡之後可以佢更新完嗰3日之內可唔可以整一次咧？佢唔係跟嗰啲咩，都要人手更新嘅。咩啊？唔撚知大改喎，啱啱 system 直情屌佢唔係呢個乜？你去 Discord 睇下咩料？冚圖，因為我入撚咗咯，原來冇入去咩個，但係 news 最後更新2024，會唔會唔撚更新㗎？屌嗰啲舊嘢。會啊，哦，2025年2月5號更新。呢個好似有講喎 ，restriction impose。佢 general chat 嗰度，佢哋好似喺度傾緊點樣整，有，不過冇諗睇晒，算啦，唔撚知。哇！喺度屌啊！呢把 chat 下風啲咁嘅撚樣，係不撚樣定咩？咩？呢把算係絕版，我都唔撚知。係咪啱連我冇撚， last 我冇撚咗 story？ Q，冇撚咗個 Q clip 喎。我 Q clip 而家睇唔撚到喎，我屌！我見到嘅喎。撳入去咁撚樣咁樣 full auto trigger system full auto，屌我啲全部 delete 撚晒 full auto 嗰啲。嗱出嚟 Q clip 係嘛？唔知，應該已經開 Q 咗個 system。咁之後嗰啲 upgrade module 係咪都收撚埋皮？佢之後唔係用 upgrade module 喎，之後啊，唔係咩？咩啊？佢轉咗嗰個乜撚嘢？每季會 refresh 嗰個啊嘛 ，infuse 之後要用嗰啲啊。哦，咁我佢嗰個唔知咩要刷200 like 以上先會有機會跌嘅素材，咁真係唔撚知。跟住仲要每季都會 reset 嗰啲。聽落少麻煩。即係佢要逼你每季，你 infuse 嗰啲嘢，你每季都要刷啦啲。有改，有咩唔改㗎？佢啲 upgrade module 可以全部收皮。一年個 material。乜嘢？Why baby why？喂，佢下個係咪會額外加個倉俾我㗎？會啊，唔會啊？咁佢講話佢有 invest 到有個方法去整呢個問題，但係佢冇講，屌，佢係唔同你講咯。佢哋話佢哋研究緊個方案咁樣，有啲眉目咁樣，但係佢唔同你講係咩咯？屌，我覺得佢喺度撚鳩咯，其實。我覺得佢係喺度撚鳩咯，屌。最後嘅結論就係解決唔到，自己解決。屌，真係。可能出個戇鳩啱啱飛放佢就當解決咗呢啲。有咩一件 delete 晒所有啱碼咩？唉，因為他話啲人喺度講嘅行動專家終於打完，做緊啲乜鳩？跟住大陸人差2秒。
圾。咁佢係 wardrobe 都係垃圾嚟嘅。Thank you. Thank you. Ah, shall we begin then? 係咪都係要拆金波？佢下季有啲新嗰啲。應該係，但係其實好快啊。你要擔心唔夠高爾夫爆一粒要39，我覺得你爆晒30粒都係 reset 唔到嘅。Ah, shall we begin 威夫 then? 球淨係10幾粒啫，好似。肯定唔夠啦，我記得 reset 好似唔知要爆20幾30粒喎，好似，仲要全部都係 focusing 嗰隻。Sure. 不過其實值得攞嘅，有咪就得 Till next Titan time. 下季。咁你都係集齊噶啦，就算你話值得攞。Guardian. 慢慢攞有乜所謂？你有咁多高爾夫咪開貴？我 claim 以前嗰啲，只可以仲有40幾粒啊，用嗰個 time 好似係都冇掂過。 The crucible beckons, Guardian. Will you answer? Even steel needs 有啲咩 sharpening. 位清？喂，有冇人解釋下呢把嘢應唔應該 F？乜嘢嚟嘅？乜嘢 breach light？喂 ，Boss Bucker 加 Purchase，唔係喎，下季有白蛋 One Two Punch 喎。你乜撚嘢？係唔係下季有你白蛋，有下季有白蛋 shot。呢把手槍仔嚟嘅啫嘛，晒啱唔撚識喎，屌晒啱全部我覺得除咗我嘅晒啱之外，我晒啱留咗啲咩啊？哇，好 clean 啊！呢個哇我想要呢個都應該要掉，我覺得屌應該都唔會用嘅其實。俾你睇下我嘅晒啱。屌你有啲嗰啲叫咩 buzzer 啊？嗰個係屌上面呢個乜撚嘢嚟？S16，屌呢個 PVP 嚟喎！你真係會用晒啱去 PVP 咩？屌！冇用過啊！屌跌撚咗佢啦，唔撚用有 PVP 嚟嘅啫喎！屌你真係會掂 PVP 咩？喂，呢個掉晒啊 friend，呢個 friend 好少見。屌啦！你咁樣 keep 埋啲嘢，你啲倉咪爆啦！屌 adaptive，跟住呢個 adaptive 喎，而家 PVP 都係用 heavy burst 噶。 Happy Burst 有啲乜嘢啊？連發咯！屌咪 two 咪二連發，你嗰個叫一係用 Respawn 啊嗰個。勁多人都係用金貴嗰把。但係認真講，你真係會用三去 PVP 咩？屌你都係用 SMG Auto 嗰啲，House Rifle 嗰啲。Defeat One 啫喎，做乜？I am 你 visual。你搭 line ramp 頻，你咪可以用咩咯？你咪可以用3 PVP。 Take care of yourself, okay? 零咯，屌我真係冇用過晒去 PVP 喎。呢把乜你搭撚嘢？ line ramp 頻嗰啲，你咪 OK 嘅。哇！你有留嗰個叫咩？今季嗰個電手槍仔，土豆兵係乜撚嘢嚟啊 ？What the fuck？我花唔到啊！唔係認真講，你有嗰把叫咩？你嗰把 Indebted Kindness， 你會用呢把咩？應該唔會啩？屌你跌撚咗啦！大白蛋喎，屌你喺度撚鳩佢，大白蛋喎，唔係咩？但係 Heavy Burst，屌你喺度撚鳩佢，我花唔到個 God Roll 咯，花咗好多把。唔撚細角咯，根本就搣咯把嘢，我覺得屌今季啲武器全部都搣地，除咗故事之外，哇你咁撚多把，呢把乜嘢？全部你齋留嗰個 Heal Clear Incantation 就得啦，屌其他有咩用啊？誒
兩把 PVP 兩把 PVE 啊，屌啦，你真係會用晒佢 PVP 咩？唔會喎，可以用嚟 PVP 可以用嚟。你屌佢揀 auto rifle 嗰啲咧，都係用 hand cannon。同埋 Drain 你都可以 delete 佢啦 ，craft 版好多 auto rifle 啊，啱嘛？啱啊！唔係點啫屌？應該有一半都係 PVP role 嚟噶。係咯，你有兩把、三把都係 PVP role 嚟噶。Keep away onslaught。屌，我諗緊 FF 第5把諗緊。我 EF 我覺得其實你有第4把啊嘛，一樣喎，唔係咩？Rolling Storm 真係唔撚需要，其實你要玩 Bolt Charge 嘅話，即係就係 Titan 就唔撚需要 Rolling Storm。So sad，但係我已經升咗20粒強化冇嘅。屌你咁撚多資源算啦。跳唔跳到個 Warlock？跳緊到。4700強化物好從容，幾時新 set？屌！之後真係好似紙碎咁新 set 咗，收皮啊！屌！大家以後就用 Gleam 馬升啲武器啦。乜撚嘢都用 Gleam 馬就。又可以新 set 埋 Gleam 馬，然後下年可以再。又出一個新嘅貨幣出嚟，屌！跟住你每季都翻，每季會 reset 咁樣。佢唔可以出 Infuse 槍，好 sad 啊！你有冇得可以整個 system 係唔知3把槍 disbandle 嘅 reroll 1把咁樣？重住啊屌！咁樣唔係好好咩？咁樣唔好咩？唔 NG， 跟住唔撚中意俾你嗰啲 Deafening Whisper 究竟留喺度做乜鳩？邊把？震天低語咯，有啲 sniper 嘅。乜撚嘢？角落啊！嗰陣時嘅角佬咯，屌！雖然冇撚用啊！夠平嘅啦，死老嘢嘅啦，已經係。屌呢把嘢有乜撚嘢嚟？屌！唔知啊，冇撚用過 Waveframe 有幾多把？穿 Grenade Launcher，GREN，ENR。呢把咪上古我流嗰把，依家出唔到嘅咯。好似冇 Void 版嘅 Waveframe，冇撚用過。你用 Baton 啦，而家都屌，你都唔會用Waveframe 啦。Waveframe 已經廢啦，你仲要留個廢嘅 Waveframe。唔知啊，時代的眼淚啊，當初翻超耐。跟住你仲要話唔夠倉位，呢把 Grenade Launcher 我都冇用過，屌咩 Wicked Sister。之前 Rolling Storm 好似可以跌嘢啊，呢把乜撚嘢啊？屌呢把係留住先電屬嘅，乜冇其他 roll 唉。有冇新嘅 Aerial Diaphragm 下季？應該冇啩。佢就可以出咩 strand？火屬性啦，火屬性 strand 都未出，唔係咩？佢要出先得㗎。有啲咩 ready 啊？
把嘢係乜撚嘢？PP 有火。喂嘢，你係我高深，啱啊！我高深，全部都有。但係根本冇用過。除咗 Conductor Waveframe 之外，話實話呢把有咩用？冇撚用啊！我點邊個叫你 keep？邊把？佢話咩啊？千夢之城嘅，唔係我有勁多 PP Cypher 咯，睇下。你有用過咩？好啊，屌，我 Cypher 好似得幾排。俾你睇把 craft 完0 Q。Cypher 嘢 craft 嚟嘅添。 ，still 很多啲。零用燒亨。Whisper 被 Queen Vicar 取代咗咁佢，但係之後會唔會返嚟？一把俾人 switch adaptive boss briefing， 因為我嘢好似淨係攞嚟打 Oracle 同埋睇 wrong 隻 boss 隻咩嘢 boss briefing。呢個嘢有 redirection， 屌啊，都唔用啊！Demoralize SMP。Demoralize 哇！我太多 sudden death，what the fuck？你真係會 sudden death 啊，得啦，啲啦，屌唔撚你啊，有好撚多啊 PP roll 呢把嘢認真咩 aggressive frame 好似俾人 nerf 咗。係咯，所以話收皮啊直接。呢把唔使留啊！認真你有得砌嗰把都勁過佢，咁點解你要留呢啲？邊把得晒？佢咪有把呃嘅 method 係咯。嗰把 precision 嚟嘅喎。precision PVP 係最勁啊嘛！認真唔係 precision 嘅 shotgun 嘅 PVP roll 有必要留嘅？會翻 verdict so sad。唔係犯 verdict 唔砌得咩？舊版係 dead 嚟嘅。要舊版，唉，冇啦。咁啦，咁撚多根本冇必要嘅嘢，你喺度 keep，好難
可能會唔爆倉喎你嗰啲。咁仲有位咧，因為仲有一個位仲可以擺嘢。屌啦，你咁樣計，唉，我仲有郵政官，睇下。啱啊，收皮收皮。